如果你想喺大陸揾個景觀靚嘅話，同埋空氣環境好嘅話，今日介紹呢個樓盤咧係非常之適合你嘅。你睇下呢個陽台嘅景觀，呢啲資源咧係非常之稀缺嘅。咁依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係位於東莞石龍嘅新鴻基地產投資嘅一個樓盤新鴻基龍匯。咁依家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單位咧係屬於龍匯嘅二期，一套103平方嘅一套高層嘅江景洋房。呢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啊！睇個視野幾咁開闊，遠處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叫做鯉魚洲島嘅。呢個江面咧，側面望到呢條江咧就係東江。呢個江面咧亦都係東江最闊嗰個位置啦，喺東莞。山江匯流，就好似成個雙月關咁喺度。同埋咧呢邊係東江屬於淡水嘅，所以你而家吹到呢個江風咧係好舒服，唔似海邊咁樣咧可能會吹完一日之後咧成身會好膩啦。咁我哋江風就唔會嘅，因為淡水，所以吹出嚟咧成日都好舒服嘅。咁得閒喺度，到時裝修好咧，喺呢度咧擺張沙灘椅啦，坐喺呢度睇住呢個江風，吹住呢個江風，睇住呢個江面，亦都係一個好享受、好寫意嘅嚇。今日推薦呢套咧係屬於龍匯嘅二期單位，103平方，係南北通透嘅一套單位嚟嘅。咁業主咧都係一個香港人嚟嘅，咁基本上業主咧呢套房咧持貨咧大概係6年左右啦。咁依家放出嚟個價咧大概都要蝕40%到50%左右噶啦。咁當時呢一套單位咧係屬於二期嘅一個樓王位置嚟嘅，嗰個樓層咧係屬於中高層，係非常之靚嘅。同埋呢個戶型咧，目前咧係唯一一套再放出嚟再售嘅一套單位嚟嘅，好稀缺啦。南北通同埋嗰個客廳個開間都非常之闊嘅，好似呢個雖然佢嗰個產權面積得103平方啦，但係咧佢一個客廳咧差唔多有4米嘅闊度啦，所以個客廳係非常之大嘅。同埋好通透呢個單位啊！咁北邊呢邊咧係有一個窗位咧，可以做到個對流嘅效果啦。咁入門口呢個位置咧，仲係有一個入戶花園啦，一個入戶玄關位嘅。咁側邊呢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廚房位置啦。咁廚房呢度出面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呢個露台咧，其實到時都可以將佢改成將可以改大嘅做個廚房個位置咯。哇！睇幾高，一出到嚟啊，啲高熱啲都嘭聲啊，吹到。咁再入翻嚟呢度咧，就睇翻啲房啦。咁其實佢3個房咧都嗰個視野景觀都非常之靚。咁呢個係第一個房啦。其實呢個房嘅空間咧，擺一張好大嘅雙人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同埋都可以睇到江邊嘅。呢一個咧係主人房嚟嘅。個主人房咧，我哋大陸呢邊咧興呢個擺個1.8乘2米嘅雙人大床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同埋一個好大嘅天窗位啦。咁主人房呢度出面咧係呢個位置咧個方位係南邊嘅嚇，可以睇到出面嗰個江景啊。朝早起身，哇就見到咁靚嘅景觀。非常之正㗎。目前呢個房咧，如果你係攞嚟買嚟嘅月供嘅話，首期10零萬啦，就可以上車㗎啦。月供幾千蚊就可以買到龍匯嘅一套103平方嘅一套好靚嘅江景洋房啦。非常之正啊！如果有興趣了解，可以後台私信我嚇。咁再同大家介紹翻喎，呢個咧係個高層嗰個景觀嘅。咁其實你可以睇到出面，依家見得到咧，嗰個景好靚啦，同埋出面咧仲有條私家綠道咧，都係屬於呢個小區園林嘅。同埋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安靜咯。周邊嘅配套都好齊全嘅，好似醫院啊、市場啊、商場啊呢邊都有嘅。咁去火車站啊，坐火車翻香港都好方便啊。呢度咧離火車站直線距離咧大概係3公里左右啫，有滴滴都係10分鐘嚇。如果你近期有想喺大陸置業嘅朋友仔咧，可以後台私信樂兒啦。可以有咩明白嘅話都可以後台私信樂兒㗎。